呢個係3721嘅乳酪口味乳清蛋白粉，咁佢嘅味道咧就好似益力多咁樣嘅，不過咧我就唔直接溝水飲啦，我攞嚟整 smoothie， 好耐冇見。咁整 smoothie 咧，主要係幾樣材料，呢個杏仁奶少少先，唔使太多，同埋一隻蕉。呢個整完咧就好似香蕉乳酪嘅 smoothie 啦，你哋當係。一隻蕉喺入面啦，跟住咧我會加呢個無糖乳酪落去嘅，加一半落去嘅。咁啊擺咗半盒落去啦，跟住就到主角，將佢倒埋落去咧，就可以開機整噶啦。咁入面咧就係黃黃地色嘅粉啦，跟住倒落去。OK， 跟住咧我自己會再加多啲水嘅，唔好太濃，開攪。非常之方便嘅，呢個都係15秒咁就搞好噶啦。咁啊搞掂。咁呢一個嘅乳酪口味咧，佢係卡路里100.3，然之後咧每一包係有20g 嘅 protein 蛋白質喺入面嘅。試一試啦。唔錯。咁